Hello， 大家好啊！咁之前咧有朋友留言咧問我可唔可以講下關於聖經無誤呢個題目。咁可能好多信徒嚟講咧冇乜好驚嘅，聖經梗係無誤噶啦，係嘛？因為即係基本上咧喺基督宗教一路以嚟個傳統裏邊咧，我哋着重啟示嘅宗教啦，而聖經亦都喺呢個啟示上高咧佔咗一個好關鍵嘅位置。咁好多時候我哋都會話聖經係上帝嘅說話嚟噶嘛。咁所以上帝嘅說話咧就梗係無誤噶啦，係嘛？咁點解我哋仲要刻意去討論下關於聖經無誤呢個課題咧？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咧少少咁樣去了解一下呢個無誤嘅意思，可能有啲咩唔同嘅所指嘅嘢啦。咁亦都咧會了解一下近代咁着重聖經無誤嘅呢一個講法背後有啲咩歷史嘅因素，或者有啲咩文化嘅因素啦。最終咧，我哋要去注意嘅咧就係，即係我哋講聖經無誤嗰陣時候咧，更加要關心咧係我哋嗰個思考嘅方式係點樣樣，會唔會咧？當我哋要處理一啲問題嘅時候咧，將自己陷喺一啲更大嘅問題裏面。咁如果你今日第一次睇我呢個 channel 咧，咁啊請你可以即刻去訂閱啦。咁記得喺嗰個通知掣嗰度咧，就揀全部通知喎。咁咧就唔好吝嗇，即刻去點讚，並且咧可以踴躍咁留言啦，係咪？多啲留言咧就增加我哋個互動之餘咧，亦都可以幫我知道大家嘅喜好啊，有啲咩問題啊，咁我咧呢個 channel 嘅製作咧可以更加貼近大家嘅需要多啲。咁如果大家覺得我嘅內容係值得同人分享嘅話咧，咁可以社交平台分享啦，並且咧好需要大家嘅支持咧就係直接課金支持，咁啊支持我呢個工作咁樣。好啦，咁講翻聖經無誤先啦。頭先都講啦，聖經係上帝嘅說話嘛，即係一般嚟講啊。咁上帝嘅說話梗係無誤噶啦。咁但係咧，如果我哋即係留意嘅話咧，其實唔使話去到嗰啲唔信嘅人嗰度嘅。就算我哋平時睇聖經咧，你都會注意到咧和合本咁，佢有個括弧話俾你聽咧，有古抄本沒有某啲字，或者咧有啲嘅抄本就多啲嘢咁樣樣嘅。咁即係話咧，聖經喺我哋嗰個流傳嘅過程裏邊咧，確實係出現咗好多唔同嘅版本。我哋研究聖經嘅時候咧，成日都會出現一啲情況咧，就係嗰啲文士喺度抄聖經過程裏邊咧，咁啊好常都會抄錯嘅。即係你平時抄嘢都會有唔覺意就寫錯。可能轉行嗰陣時候漏咗啲字啊，或者佢自己抄下抄多次啊，或者佢又懶叻去加啲字上去啊，咁有好多因素發生。咁呢個係其中一種情況啦。另外一啲咧就係個聖經嘅內容本身咧，佢出現一啲嘅唔夾嘅地方啊，一啲矛盾嘅地方，或者我哋叫做咧 discrepancy， 即係總之係矛盾啦、唔相容嘅地方啦。咁另外亦都有咧嗰個聖經嘅內容裏邊涉及佢所講嘅嗰個世界發生緊嗰啲嘢咧，又唔夾嘅。即係譬如咧，喺嗰個創造嘅故事裏面咁樣，咁你話上帝6日裏邊創造，咁科學話俾我哋聽咧，創造又唔係6日搞得掂嘅喎，即係地球嘅年齡啊，各樣嘅嘢，或者咧嗰個歷史嘅描述又同嗰個真實嘅歷史嘅發現啊，或者聖經以外嘅歷史記載咧有抵觸，又或者咧嗰個聖經裏邊所描述嘅情況咧，同我哋考古上高嘅發現啊，嗰啲咧又唔夾嘅咁樣。咁種種呢啲嘅夾埋咧，就會令到人咧，對於我哋呢個咁重要嘅所謂上帝嘅說話，好有權威嘅聖經，究竟佢裏邊講嗰啲係咪啱嘅咧？即係咁樣，所以就出現呢個所謂聖經無誤嘅討論。咁但係對於聖經無誤嘅討論咧，我哋要留意咧，嗰個用詞上高咧都唔係一個單一意思嘅，即係可能你睇唔同嘅作者咧，對於佢講緊嗰個無誤嘅意思咧，都可能有啲唔同。咁我哋留意下，大概可以有啲咩意思咧？咁喺英文裏邊咧，除咗我哋有 inerrancy 呢個字之外咧，即係無誤啦，一般譯作，亦都有咧所謂 infallible， 另外一個即係可以理解做無誤嘅觀念嘅。譬如咧，聖經咁，我哋有陣時好多時候用
inerrancy 呢個觀念啦。咁但係咧，譬如你講天主教講教皇嗰陣時候咧，咁佢就會用 infallible 教皇無謬誤咁樣。咁呢個無誤咧，其實粗略地咧，我哋可以分開少少唔同嘅。咁我哋講 infallible 嘅時候咧，個意思咧多啲咧係講有冇效啊，靠唔靠得住啊，即係用英文講咧係咪 trustworthy 咁樣樣。咁所以如果你話教皇無謬誤咁樣咧，就唔係話教皇講嗰啲嘢啊，做嗰啲嘢都唔會有任何嘅錯誤咁樣嘅。但係天主教都唔會咁樣咁誇張。咁而係咧，佢講緊嗰個係一種可靠，即係當教皇去行使佢嗰個教皇嘅權柄去做一啲關乎嗰個宗教或者教會嘅一啲指導嘅時候咧，咁佢呢個指導係可靠嘅。咁有啲似我哋聖經裏邊咧講到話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呢一個時候啊，喺提摩太後書咧，其實佢所着重咧就唔係話因為聖經都是神所默示的啊，所以佢嘅內容上高咧就毫無偏差嘅咁樣，而係佢話咧，於教訓督責使人歸正，教導人學義，都是有益的，叫屬神的人得以完全，預備行各樣的善事咁樣。所以嗰個意義上高咧，似乎都係講緊聖經佢嗰個對於一個人啊嗰個生命嚟講咧，嗰個係上帝嘅默示，所以咧係有效嘅，靠得住嘅咁樣。咁呢個咧通常啊。一般嘅啫，咁咧就係嗰個 infallible 可以嘅意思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講聖經無誤嘅時候咧，有時又會講到佢咧係嗰個聖經個內容上高，即係唔係佢嗰個作用上高，係唔係可靠，而係佢個內容有冇誤差。咁呢個內容有冇誤差咧？其實我哋都仲可以咧再細分一下。咁嗰個所謂冇誤差咧，就係從嗰個默示嘅位置去講咧，就係上帝當佢即係默示啊聖經嘅作者係咪由上帝嘅呼出嚟嘅話語，成為一個人嘅書寫嘅文本咧，喺呢一個位置上高咧係冇誤差嘅，係咪？即係上帝嘅話就係聖經嘅話啦，咁樣樣。福音派咧其實都有呢一個立場嘅，我哋所謂 verbal inspiration， 即係話聖經裏邊每一每字咧都係上帝嘅說話，但亦都係同時咧係人嘅說話，即係唔係一種默書咁樣樣，起初逗號神創造天地句號咁樣，唔係，而係當上帝嘅說話透過保羅又好，透過福音書嘅作者又好寫出嚟嘅時候咧，佢既係嗰個作者寫緊嗰陣時表達緊嘅說話，但係同時亦都係咧上帝呼出嚟嘅默示嘅說話，係一字一句咧都冇誤差嘅。咁喺呢一個意義底下咧，又可以講啱所謂無誤啊。咁但係仲有一個意義咧，就係關乎到聖經個內容裏邊，好似我頭先所講咧，佢嗰啲抄寫嘅偏差啦，佢啲內容上高嘅唔協調啦，佢同呢個世界嗰個知識嘅落差啦，種種呢啲啊，咁咧就形成另外一個關於所謂聖經無誤嘅一個討論，即係要堅持聖經係一個可靠嘅文本咁樣。咁其實咧呢個咁樣嘅討論咧係好近代先至出現。如果呢啲人去考究咧，出現呢個所謂聖經無誤咁樣嘅 set 呢啲嘅講法咧，其實係去到上個世紀啊，1976年咧，喺芝加哥一個福音派嘅會議裏面，佢哋嘅聲明咧喺裏邊咧就提到呢個所謂聖經無誤。咁出席呢個福音派會議裏邊嘅神學家咧，就有啲都係幾出名嘅，即係至少我哋細個讀書嘅時候讀到呢啲作者咧，都係好尊重嘅福音派學者嚟嘅，包括有J.I. Packer 啦，同埋咧 Francis Schaeffer 呢啲咁樣嘅人物咧，即係喺我哋細個讀書咧，都係一啲好開明啊、好純正福音信仰啊、好敬虔啊嘅學者嚟。咁我哋要知道咧，福音派出現咧，其實佢有少少夾喺個夾縫中間嘅，即係一邊咧係基要主義，即係一啲比較保守啊嘅立場啊，咁但係另外一邊咧又有當時嘅自由主義啦，嗰啲比較開放前進嘅立場。咁福音派咧其實係夾喺中間咧，係既想有佢嗰種開放進步關懷社會同呢個世界 relevant 嘅部分，但係咧佢亦都要保持住嗰個傳統以嚟咧對於一啲信仰嘅核心嘅堅持咁樣嘅，所以
係好難嘅，即係福音派嗰個位啊。咁喺嗰個過程嘅當中咧，佢哋就討論到呢一個關於聖經無誤。咁個內容裏邊咧就係要捍衛咧，就係特別針對住嗰一啲無神論啊，嗰啲對於聖經嘅內容諸多質疑嘅立場咧，去作出回應。即係事實都係嘅。如果你話福音書裏邊所記載嗰啲內容都唔相容嘅，咁究竟耶穌有冇真係咁講過㗎？耶穌係咪真係咁做過㗎？或者舊約裏邊講緊嗰啲嘢都唔夾嘅，都冇發生過嘅，咁仲點靠得住啊？聖經咁樣，咁呢個咧係或者另外嗰啲咧，即係考古嗰啲唔夾嗰啲啊，又或者創世故事，哇好多神話啊，同古代近東嗰啲神話嘅即係關係啊啲，都令到咧福音派需要覺得我要回應。咁但係點回應法咧？咁呢個就係我哋之後要講嗰個問題。咁我哋咧就要認識一個觀念咧，叫現代主義。我哋都好知道啦，現代哲學之父咧就係笛卡爾啊嘛。即係我哋好多人都知道咧，笛卡爾嘅名句係咩？我思故我在啊嘛。咁點解我思就故我在咧？因為笛卡爾喺度諗啊，咩都懷疑得噶嘛。你話你見到張台咁。你發夢夠見到張台啦，咁夢裏邊張台假噶嘛？咁你點知道你而家唔係發夢啫？咁或者你點知道唔係有隻魔鬼喺度俾啲假象你，好似 Matrix 咁咧？咁對於笛卡爾嚟講咧，佢就懷疑，佢 keep 住咁懷疑所有嘢。然後佢話：最終我發現有一樣嘢唔能夠懷疑咧，就係我懷疑緊呢一個事實。所以有一樣嘢係唔能夠懷疑嘅，就係我喺度懷疑緊。所以我嘅在咧就係喺我嘅思嗰度得到確定啦。咁呢個故事咧發展下來咧，就係整個嘅現代主義咧，就對於舊有嗰啲嘅權威都一一咧質疑嘅，因為佢哋由懷疑開始嘛，係嘛？即係古代宗教或者傳統承傳落嚟好多唔需要解釋嘅嘢，不嬲都係咁噶啦。阿媽話係咁啊咁噶啦，或者教會話係咁啊咁噶啦。傳統話係咁啊咁噶啦，嗰啲嘢咧都要通過理性嘅檢驗，然後咧先至可以接納嘅。即係話你舉凡唔能夠通過理性啊、科學嘅檢驗嘅所有嘅聲稱咧，都你一係就直頭掉佢唔要啦，咁至少咧都被邊緣化咗嘅嚇，即係唔係啲好確切嘅知識玩下得，攞嚟做正式地去當係一門知識咧就唔得嘅啦，係咪？咁所以面對住一個咁樣嘅狀況咧。咁聖經固然首當其衝啦，係咪啊？佢裏邊你又話佢權威，然後權威得嚟咧喺理性嘅面前咧，好似散收收咁，唔係好維持得到。咁於是乎咧，當我哋去講聖經無誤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咧，我哋又可以有唔同嘅原因去講聖經無誤嘅。其中一個咧就係聖經無誤，因為聖經係上帝嘅默示嚟噶嘛，係咪？我哋嘅信仰嘅承傳落嚟就係聖經係無誤嘅，咁你可能咁樣講咧，就會跌咗落去好基要主義嗰度咧，就會堅持，因為聖經係無誤咧，所以科學係錯嘅，地球咧唔係咁樣進化嘅，上帝嗰個有晚上有早晨，這是第一日，嗰個一日咧就係我哋而家講嘅24小時咁樣，咁啊好似誇啲啊，咁你另外一個咧就係聖經係上帝嘅說話啊，即係佢係上帝使用嘅一個啟示，咁所以咧佢係嘅權威嚟自上帝啦，所以佢無誤嘅。咁但係你話點解啲嘢唔夾啊嗰啲？咁我哋就傾下啦。因為聖經書寫嘅時候，佢係一個古代世界嚟噶嘛，係嘛？咁我哋可以咧有好多個空間去討論下嗰個所謂聖經嘅意思係咪要好似你咁樣解讀？即係譬如話你福音書唔夾啊，舊約嗰啲唔夾啊嗰啲。有冇另外一個嘅意義喺度咧？當咁樣講緊嗰陣時候咧，其實你會發現咧，嗰個所謂聖經無誤咧，就唔係講緊最直接地聖經提說緊嗰啲嘅嘢，必定要符合翻嗰個現實咁樣樣。而係聖經當佢咁樣寫，起初神創造天地乜咁樣咧，佢嗰個意義上高，從嗰度開始去講，係咪？咁呢個又唔同啦，係咪？咁但係咧最弊嗰種咧，即係我話特別要留意嗰種咧，就係我哋拼命咁樣樣咧，希望我哋個聖經嘅所謂無誤咧，係能夠通過理性嘅檢驗或者科學嘅檢驗。嗱，頭先我哋
講緊你基要主義嗰個啦，或者冇咁盡嗰啲嗰個咧，其實你要確立聖經嗰個嘅。如果你真係要繼續用呢個無誤呢個字啊，infallible 又好 ，inerrant 又好咧，咁都係咧由信開始講，即係我哋認信上帝，所以聖經喺一個認信底下咧就咁啦，係咪啊？咁但係你講信心咧，實俾嗰啲人 challenge 你嘅，係嘛？即係信心就係靠唔住啊嘛，係嘛咁樣。咁我哋當然好多哲學家都喺呢個信心嘅課題上高可以繼續有啲討論嘅。咁但係我話我哋要留意嗰個咧就係、是，其實都仲有好多嘅，譬如你成日講阿吳宣倫係嘛，佢係最努力咧，或者佢成日都喺度講嗰啲講座嗰啲咧，就係、是、要講到聖經係合乎科學發現啊咩嘅性啊嗰啲咁。呢個做法本身嗰個問題喺邊度咧？就係、是、表面上咧，我哋好似站喺好前線嗰度回應緊所謂嗰個思潮嘅挑戰啊，或者現代主義嘅挑戰啊。但係實質上咧，喺嗰個回應嘅第一步啊，其實首先地咧，我哋係按照咗現代主義或者嗰啲科學主義所提供嘅 agenda 去作出呢個回應，所以係未打咧，先認輸先嘅。即係喂，我有真理觀，即係基督教，我哋有一個我哋對於呢個世界，我哋認信上帝帶嚟嘅對於呢個世界嘅了解。咁科學有一個佢嘅標準，特別係現代科學嗰個嘅標準，或者現代主義嗰個標準，現代理性嘅標準。如果我哋一開波嘅時候，就好快地將我哋呢一個咁樣嘅，或者將我哋嘅信仰嘅內容要屈就咗，去符合嗰一個現代理性嘅要求，咁嘅話咧，咁就係問題。咁咧就係表面上喺度回應，實際上咧係被同化，即係兩樣嘢嚟。咁我咁樣講嘅時候咧，可能你聽嘅人咧會覺得都唔係啊，咁我都好少咁樣去做呢啲啊，我都信聖經係上帝嘅啟示啊，我都係憑信心咩啊咁。咁但係咧，實際地咧，嗰一種懷疑嘅思維咧，或者希望證明嘅嗰種嘅動機咧，就一啲都唔陌生嘅。我因為咧咁多年嚟咧，我接觸咁多信徒咧，即係最常碰到啊，信徒問嘅問題就，我點知聖經講緊係咪真啊？其實好多時候信徒都問緊呢一類問題，就係其實我哋喺我哋嘅信仰上高咧，都係為到嗰啲唔能夠證明咧，存喺一個好大嘅不安裏面，包括咗對上帝嘅認識啦，包括咗聖經嘅解釋啦，都係有呢個情況。所以我哋今日講聖經無誤呢個 topic 咧，我唔係想俾一個固定嘅答案大家，因為其實個討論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講法。但係個問題就係，當我哋面對住啲人話聖經有錯嘅時候，嗰個挑戰，我哋嗰個嘅回應嘅起點，係由我哋嘅信仰去，由我哋嘅神學嘅傳統啊，由我哋信嘅基礎底下去回應啦。一話係好似回應緊，但係實際上咧，我哋係完全全盤咁樣咧，將嗰個進路啊，嗰個思維嘅方式啊，全部都已經迎合咗嗰個挑戰嘅一方咁樣樣。咁如果係咁樣樣咧，你就算俾你證明到，或者你覺得自己哇，我能夠說明到聖經無誤咧，其實都已經輸咗，係咪？咁嚟緊啦，我會再講下咧，嗰個現代主義嘅入侵咧，對於今日教會嚟講嗰個影響，其實係相當之大。咁我哋下一條片咧，我哋先再講啦，好冇？咁今日講到呢度咯，再見。